Rosa。Hi Maria，歡迎你。喺上2次嘅主廚房，你為我哋介紹過 potato pancake 同埋一個三文魚批啊。咁今日你又為我哋介紹啲咩啊？嗱，而家係3月，你知唔知道咧有個好流行嘅甜品同我哋天主教好有淵源㗎？哦，係咩？係乜嘢啊？唔話俾你聽住，跟我入廚房睇下我今日預備咗咩材料先。好啊。嚟啊！嗱 ，Maria，你睇我呢度有杏仁粉、有糖粉、有蛋白，咁你估下我今日預備做啲乜嘢？曲奇餅你最中意嘅 macaron 馬卡龍啊！ ，macaron 同天主教有關嘅咩？係啊，呢個甜品咧係同我哋天主教加爾默羅隱修院嘅修女有關㗎。哦，不如你一邊做一邊講俾我哋聽好冇啊？好，咁我呢個方法咧就好簡單。咁我哋先講啲材料同埋份量。好啊。嗱，Maria，首先咧要將個杏仁粉同埋個糖粉擺埋一齊。咁我哋咧就先過篩2次至3次，咁樣咧就比較滑啲。等我嚟篩啊！啊，好啊。咁如果咧你咧係想做好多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擺入個攪拌機度，用個攪拌機嚟攪勻勻佢㗎。篩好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咧就打呢個蛋白。嗱，咁我哋咧就放少少鹽先。咁有啲人咧就中意咧放啲檸檬汁，又或者係塔塔粉。我覺得就唔需要啦，少少呢啲鹽就得㗎啦。咁呢個蛋白咧就最好咧就係24小時之前咧我哋做好，放喺入雪櫃。要做嘅時候先至拎出嚟，仲要等到佢係室溫嘅時候先至打，咁嘅效果咧就會好好啦。點解要用隔夜蛋白呢？因為隔夜蛋白咧就比較乾身啲啊，就容易打到起泡。哦，起泡啦！嗱，咁而家咧我就將個砂糖分2次至3次咧加入去，就一路打一路加，打到佢起勾就 OK 嘅啦。我覺得咧 macaron 好甜啊，可唔可以落少啲糖㗎？糖太少咧，你好難打到佢起勾㗎。咁你少啲啲都 OK，不過咧就盡量保持佢個份量啦。我明白啦。嗱，咁而家起勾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想加啲顏色咧，咁你就可以加啲食物色素噶。但係而家啲人又講求健康，所以今次咧我就唔加色素啦。都係天然啲好啊。係啊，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將篩好個粉咧，就放入呢個蛋白度。嗱，咁我哋慢慢擺入去嚇。咁咧就開始慢慢攪噶咯噃。嗱，咁你睇啦嚇，慢慢攪，千祈唔好大力，又唔好太快喎。咁我哋就一路咁轉住嚟攪。咁輕輕咁敷佢嚇。嗱，咁好啦，搞好啦。咁我哋咧就用一個 piping bag，就預備咧放啲粉入去咯喎。咁我哋就慢慢倒入去嚇。咁我哋咧就預備2個 tray， 咁有啲人咧就中意咧係用呢啲蠟紙嘅 Maria， 但我中意用啲焗爐嘅膠墊，因為我覺得效果比較好啲。咁我就預備咧就幫佢咧擠入去入邊噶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將呢個漿咧就一個一個咁擠出嚟噶咯噃。嗱，個手唔好喐，咁樣咧就喺中間咁我哋擺入去嚇。要知道個個大細差唔多，好似好難喎。嗱，有秘訣㗎。嗱，你睇我唔好左搖右擺，擺喺中間。你用個心咧數10下，咁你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個個都一樣嘅時候，咪個個都一樣大咯。我試過最高紀錄咧，2日做過400粒㗎啦。哇，咁犀利啊！咁樣嘅份量可以做到幾多個 macaron 呢？大約18至到20個度啦。咁 Rosa 而家入得焗爐未㗎？未得㗎，我哋要 preheat 個焗爐，教佢華氏300度，
然之後咧，我哋亦都要燉嗰啲氣泡出嚟，咁樣樣嚇。1、2、3，再等佢15至20分鐘，等佢個皮咧唔黐手，亦都唔可以太乾喎，因為皮黐手咧你就冇裙邊啦。咁如果你太乾嘅話咧，佢就會爆，咁你就要注意㗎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哋要等15至20分鐘先至可以擺入焗爐㗎。Macaron 馬卡龍原本係意大利甜品，由公元8世紀已經開始有㗎啦。喺16世紀嘅時候傳入法國，好受法國人歡迎。到咗法國大革命期間，有2位加爾默羅隱修院嘅修女嚟到洛林區嘅內斯呢個市鎮避難。由於局勢混亂，生活艱難，佢哋就做咗一啲 macaron 嚟賣，得到嘅錢就用嚟支付屋租。漸漸啲人就叫佢哋做馬卡龍修女。喺1952年，內斯呢個城市為咗表揚呢一啲修女，特別將市內嘅一條街名改為馬卡龍修女街。不過呢啲早期嘅 macaron 唔似今日嗰啲有咁多味道噶，而且仲係冇餡嘅添。嗱，我而家試下睇下得唔得先嚇。嗱，唔黐手噶啦，我哋可以擺入焗爐噶啦。咁要焗幾耐啊？我哋要焗15分鐘，然之後就熄咗爐，再等多2-3分鐘，要 make sure 佢嘅底啊完全係乾晒。咁然之後我哋先至可以逐塊咁搣甩出嚟噶嘛。咁焗 macaron 有啲咩需要注意啊？你呢個問題咧就問得相當好啊，因為每一個焗爐咧都係個溫度有少少唔同噶，咁你就要就住你自己嘅焗爐咧作適當嘅調整噶啦。咁如果你係300度嘅焗爐而唔可以較低嘅話嘅咧，咁你要注意啦。喺5分鐘至7分鐘嘅時候，你一見到佢有裙邊嘅時候咧，咁你要打開個焗爐個門，等佢咧係出啲熱氣，又或者咧用個木嘅匙羹咧卡住佢個門口，咁一路咧直至到焗完為止。因為咧太熱咧個裙邊咧係會泄出嚟嘅，咁你個 macaron 咧就唔成功噶啦。Rosa，你咁有經驗，又咁中意整 macaron，係咪對佢有咩情意結啊？我以前喺馬來西亞咧就住咗好耐㗎，咁我女細個嘅時候咧就喺嘉諾撒修院辦嘅學校裏面讀書，咁佢喺 K1 嘅時候咧，我同佢嘅先生咧就好熟㗎，咁喺 K2 嘅時候佢已經入咗加爾默羅隱修院裏面做修女，咁嗰陣時佢只係得21歲。所以咧，我印象係好深刻噶。咁咧，我移民咗嚟加拿大成30年咧，我一路都有同佢哋聯繫噶。咁我知道 Macaron Sister 呢個故仔之後咧，咁我當然我亦都會咧做啲 macaron 去探佢哋啦。哇，真係好有意思啊！等我下一次都跟你去馬來西亞，又可以探下佢哋，順便試下你親手整嘅 macaron 啦。好啊！好啦，夠鐘啦，我哋可以喺焗爐度將啲餅攞出嚟啦。哇，好香啊！係啊，咁我哋咧等佢凍咗先，咁然之後我哋下一個步驟咧就係將啲醬咧搽一塊度，另外一塊吸上去，咁我哋嘅 macaron 就完成噶啦。咁你話俾我聽啦，今日你中意放乜嘢醬咧？我最中意朱古力榛子醬，咁就朱古力榛子醬啦。一個 macaron 就做好啦。哇！我真係好想試下味啊！嗱，其實 macaron 咧做完咧就最好咧擺入個密實盒度，放喺雪櫃24小時。要食嘅時候先拎出嚟，就等佢個 room temperature 嘅時候個味道就啱啱好噶。咁可以配咖啡或者茶。我啊知你等唔切㗎啦，我琴日咧就做咗好多唔同嘅味道。咁我而家去沖茶先嚇。多謝啊 Rosa。咁擺喺雪櫃又可以保存幾耐啦？如果你用果醬或者係朱古力榛子醬咧，通常嚟講咧1個星期咧都可以。咁而家啲人咧就中意用新鮮水果去做㗎，咁只可以放2至3日，因為咧啲水果會令到啲皮咧好容易軟，就唔係咁好㗎啦。哇！你睇下啲 macaron 又圓又脹卜卜咁，好靚啊 ！Rosa 你真係好有心機啊！係啊，做 macaron 咧好多功夫㗎，所以賣到好貴咯。等我拎一件試下先。外面又脆，裡面又煙煙韌韌咁，好好食啊 ！Rosa， 你啱啱話而家係3月，所以諗起 macaron 啊？點解嘅？因為係 macaron day 咯。每年嘅3月20日係 Macaron Day 馬卡龍日，係巴黎一家糕餅店喺2005年發起嘅。
喺呢一日，所有參加嘅糕餅店都會免費送一個 macaron 俾客人。同時，當日售賣嘅 macaron 所得，都會將一部分嘅錢10%、20%，甚至25%捐俾當地一個慈善團體。而家 Macaron Day 已經擴展到世界上好多個城市啦。喺多倫多，通常都有10幾家糕餅店響應呢一項1年1度嘅活動㗎。好，等我都響應 Macaron Day， 自己返屋企學做，然後拎去堂區義賣先。好啊。嗱，不過咧食還食喎，而家係4旬期，我哋係咪似乎咧要克己同埋節制一下呢？好多人都話喺4旬期犧牲一啲自己中意食嘅嘢作為奉獻，與其話唔做呢樣唔做嗰樣，倒不如我哋積極啲去做一啲嘢，例如揾一個我哋唔係太中意嘅人去傾下偈，去了解佢哋，發掘同埋欣賞佢哋嘅優點，又或者揾一個自己好耐冇聯絡嘅朋友去通下信息，咁樣唔係更有意義咩？嗬？啊，你講得好啱啊！好多謝你啊 Rosa， 估唔到我最中意食嘅甜品背後係有咁多故事嘅。今集嘅 Macaron 嘅製法同埋材料可以喺生命恩泉網站揾到。喺下星期嘅主廚房，我哋會為大家介紹更多菜式同埋故事。飲茶？好啊。